大家好啊！咁我哋習慣咧定期會睇下咧已經推出咗嘅策略咧，近期嘅回報係點嘅？有啲策略咧可能半年前已經推出咗㗎啦。咁當時咧已經有比較長嘅 backtest report 俾大家睇到嘅。或者大家咧可以喺個 list 度咧都揾到咧當時嘅片同埋 backtest report 嘅。咁但係推出咗之後咧，我哋都會定期睇翻咧，即係近期個回報係點嘅。例如 ICT 策略改良版啦、專炒美期嘅版本啦，其實已經係上年年中推出嘅。咁我哋睇翻咧個一個月個回報究竟係點嘅？咁過去一個月咧就炒咗62次啦，咁個 win rate 有77%啦。咁個回報咧用一張美期計咧係有3575蚊美金嘅。呢個0.36咧係代表100萬美金咁計嘅。但係其實我哋每次只係做一張美期嘅啫。而家一張美期按金咧係29861美金，咁即係話咧一個月嘅回報咧係 over 10%嘅。如果睇翻過去一年嘅回報咧，個 win rate 就有73%啦，咁就賺咗36,750蚊美金。咁如果一張美期嘅按金嚟計咧，佢嘅回報咧係超過1倍嘅。成個策略咧唔係全年咧都淨係咁 long 㗎，即係可能大家會話上年升得咁多，咁你淨係咁 long 就一定賺錢啦。咁你可以睇翻個 report 咧。其實過去一年咧，無論係 long 定係 short 咧，佢嘅 win rate 咧都係 over 70%嘅。咁呢個策略咧就已經推出咗半年㗎啦。咁如果中意炒美期嘅會員咧，就如果想揀用呢個策略咧，就可以話翻俾我哋聽嘅。咁我哋已經推出咗嘅策略啦，包括呢個 ICT 策略改良版啦，同埋其他啲策略咧。咁我哋點樣改良個原理咧？我哋都會喺今期課堂嗰度咧教大家。另外咧，我哋上年年中咧都推出咗呢一個咧 VCP 策略嘅改良版嘅。假設你用呢個1分鐘圖嚟炒呢個 Nvidia，咁過去一個月咧，咁過去一個月個 win rate 咧係有83%。咁如果你10萬蚊本金，用1.5倍槓桿咧，你係賺咗38000幾嘅。咁如果過去一年嘅回報咁又係點咧？咁過去一年咧個 win rate 咧係有75%，佢係賺咗咧104000蚊嘅，即係個回報咧係超過1倍嘅。咁大家可能會話咧，過去一年Nvidia 係咁升，咁一定賺啦。咁可以喺 backtest report 嗰度睇翻咧，我當你咧上年嘅1月中咧已經買咗 Nvidia，然後一路揸到而家，而且你真係全年都冇沽貨。即係好似上年3、4月咧，突然出現關稅戰咧，你都繼續揸住貨，咁你嘅回報咧有40.45%。不過咧，如果你用呢個 VCP 策略改良版咧，就算我當你唔用槓桿啊，你嘅回報咧都有71%。咁即係話咧，如果你用呢個 VCP 策略改良版咧，個回報仲高過你由上年1月揸到而家個回報。同埋咧，你睇翻咧過去一個月咧，用呢個 VCP 策略改良版咧，你用10萬蚊本金咧，佢係賺咗38000幾。但係咧，其實過去一個月咧，你見到 Nvidia 個走勢咧，你見到佢係先跌後升咁樣噶嘛？即係其實呢個月裏邊短炒咧，其實都係唔容易啊，佢唔係單邊咁樣升上去。咁但係你見到咧，如果用呢個 VCP 策略改良版咧，其實佢個回報咧仍然都有30%幾嘅。咁另外咧，我想強調一點咧，任何嘅策略咧，有啲時候咧，我覺得有啲會員咧，好似當係玩具咁嘅。有時會用下呢個策略，有時會用下另一個策略。
咁樣嘅話咧，其實你統計上面嘅優勢咧就唔可能出現嘅。嗱，好似我喺課堂都有問過咧，有冇人試過用同一個策略咧短炒100日嘅？嗱，結果根本冇乜幾多人真係試過嘅，大部分都係間中用下呢個策略，見贏下輸下，跟住轉頭唔夠1個月咧，又轉另一個策略嚟用。嗱，咁樣咧，任何策略咧都唔會用得太好嘅。嗱，嚟緊喺課堂同埋 Patreon 咧，我都會講多啲交易嘅概念，而且嚟緊咧，我唔會淨係講 day trade 同埋短炒嘅方法嘅，都會講下點樣炒業績啊，同埋點樣炒一啲填息股咁樣。嗱，如果大家中意我哋嘅片啦，記得訂閱我哋嘅頻道啦，同埋記得 like 同埋 share 啦，等更加多嘅人可以睇到我哋嘅片嘅。